真係好聽啦，直情係森林嘅仙樂啊！做紅人原來咁好嘅，你咁諗就啱啦。第日你長大變成個出色嘅紅人啊！你而家唱歌直情係紅人咯。幫手將老豆俾我嗰隻死烏蠅同我趕走去好嘛？乜你打隻烏蠅都咁重手噶？吓，咩搞錯啊？點會喺你呢隻扁鼻死馬騮？做咩啊？快啲放開我啊！你班死馬騮聽住，快啲放開我個仔！過嚟啊！有本事就嚟捉我啊！捉得到，俾個田你買紅棗。我啊傻佬，得啲。淨係老子唔話快當我係病貓，蠢到加01啊！你俾翻個細佬我。佢喺呢度啊，過嚟攞啦！等我哋一齊嚟招呼下佢咧。俾啲紅人大餐佢食㗎啦！你班死馬騮，你再掟我！喂，你揾咩掟佢㗎？咪揾啲紅人大餐掟佢咯！好放手咯喎！如果唔係，我揸起晒你班馬騮尾啦！哇，好驚啊！唔玩啦，掟俾你啊嗱！哇！巴佬，接住我啊！巴佬，睇嚟佢都要吞到好厚先至可以接到啦。係啊，佢又真係碌得幾好睇喎！巴佬，救我啊！佢哋想帶走我啊！救命啊！拔起嚟！拔起嚟！哈哈，終於揾我啦！比我想象中遲咗啲，不過都係要揾啦。拔起嚟！哦，你聽到我叫你啊？無忌，無忌，到底發生咩事？無忌喺邊啊？佢哋突襲我，幾千隻咁多啊！我一個人應付佢哋，邊隻埋你就死邊隻，我真係佔晒優勢。我再問多你一次，無忌到底喺邊？我咪講咗頭先有好多隻馬騮捉咗佢去咯，梗係去咗嗰度。哦，唔知嗰隻馬騮大王會點樣對待無忌呢？